嘢先。咩事做相機啊？好多謝，係講真㗎嘛。羅力威。多謝，陣間完咗再傾。喺度想多謝好多人。不過其實係啊，今日講咗感想先。今日好開心見到大家，我哋一齊參賽者可以有呢個機會，多謝亞視俾我哋大家參賽者可以由一開頭比賽唱人哋歌到依家，我哋大家都有自己嘅歌。我覺得真係好感動。我覺得呢個歌唱比賽呢一樣嘢開始已經轉變緊啦，所以我覺得希望將來大家一齊努力。咁好多謝，之前成日都講多謝，但係其實都冇講名。其實好輕鬆嘅啫。不過我想喺度多謝，首先多謝Eddie。想多謝佢，因為一路以嚟都冇睇到佢個名，但係我係心存感激嘅。多謝你一路同我一齊經歷呢段時間，大家一齊去扶持，多謝你。咁仲要多謝，唔使講啦。個牌影唔到啊！係咯，多謝Jerry，多謝佢同我一齊填歌詞，多謝佢同我一齊拍 MV， 多謝佢成為我嘅一個非常之好嘅呢個好好嘅朋友。佢個牌啊遮住我啊！咁好，今日唱呢首歌，主唱唔係 ，sorry， 原唱林子祥，改編羅力威，樂器演奏方國華，監製方國華，主唱方國，主唱係我羅力威，送俾大家呢首歌，希望大家都會喜歡咁樣嘅嘗試。三人行。